開始之前，你訂閱咗我哋嘅 channel 未呢？未嘅話就快啲撳訂閱啦，仲要記得開埋隻鐘仔，咁就唔會錯過我哋任何最新嘅影片啦。中意嘅話呢，記得 like、comment 同埋 share 啦。咁我哋開始啦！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 Goose Channel 啊！咁咧今集咧就係3個月嘅回顧啊！大家冇發覺我哋係冇做2月回顧咧，因為我哋咧拖下咧就拖到第3個月啦。咁今集啊就同大家分享下幾方面嘅嘢咧。第一咧就係天氣啦，第二咧就係居住嘅現況啦，第三咧就係支出嘅情況啊，第四啊就係我哋嘅收入現況，最後啊就係我哋講緊我哋呢一年啊嘅 planning 會係點樣嘅。好啦，首先講一講天氣啦。咁拍攝日期咧係11月25號啊。咁咧，琴日咧好似咧就話喺呢個地區度附近咧就有落過雪嘅。咁但係咧我哋好不幸地咧係見唔到啊，即係話咧好似已經落咗初雪啦。平均氣溫咧大概而家呢一度咧係-5度至到5度咁上下啦。大概咧就等於香港嘅單位數字嘅氣溫啦，就唔算話真係話好凍嘅。如果你要全日都 stay 喺外邊嘅話咧，你就要有足夠嘅御寒措施啦。咁但係呢度咧，所有室內咧都係會有暖氣嘅，你唔會經常性接觸到好凍嘅空氣咯。咁樣計起上嚟咧，係舒服過香港嘅冬天嘅。即使你喺室外咧，如果冇風嘅話，其實都唔會話好凍啊。咁啊，講起呢個好凍啦，咁又講起呢個暖氣喎。咁大家知唔知暖氣咧，其實係有張 filter 嘅咧？咁嗰張 filter 咧，其實要定期更換嘅。咁最近咧，我哋呢棟大廈咧就 offer 咗一個年度嘅更換 filter 計劃，咁就係唔使錢就免費幫你入屋更換你入邊嘅 filter 啦。要買嘅話咧，係要去翻管理處嗰度買啦，咁就10蚊一張。咁而呢一個計劃咧，今個禮拜頭啦，11月20號咧就開始，就每一層逐層咁樣去幫你換 filter 啦。咁但係咧，佢講明我哋嗰一層啊，就係11月20號就應該同我哋換㗎啦。咁但係成個11月20號咧都冇人嚟過我哋屋企敲門入嚟換 filter 喎。而我咧係全日11月20號全日喺間屋入邊嘅，咁冇人嚟換 filter 啦。咁直至係11月20號嘅晚上啦，咁我就問翻呢度嘅管理處啦，結果咧喺21號咧就發生咗一樣我哋意想不到嘅事啦。好啦，我哋去片 Flashback 是咁的，我哋懷疑被爆格。今朝起身啊，就發現有一張卡咧放咗喺我哋食飯台嗰度，咁就係11月21號嘅。咁咧就話俾我哋聽咧，係有人入咗嚟整咗 maintenance 嘅。咁我哋再打開呢個，咁佢 filter 就已經變成咗一張新嘅 filter 啦。咁最詭異嘅係咩咧？最詭異啊！我哋係冇開門，我哋係冇開過任何門。喺佢嚟換 filter 嘅嗰段時間，我哋兩個都係瞓緊覺啊。咁即係咩咧？就係佢攞咗條萬用匙開咗嚟度換，然之後入咗嚟換咗個 filter，然之後走埋。咁啊，經過呢一單嘢之後咧，我就覺得咧，我哋咧好似應該係要買翻嗰啲，即係防止人哋開門嗰啲咧，擺翻喺呢一度，因為咧呢度係基本上係自出自入㗎。咁當然啦，我相信咧管理公司咧係有同換 filter 嗰個人咧係一齊嚟去監視佢嘅。咁但係我都係覺得可能仲係未適應到呢度嘅文化，我都覺得咧係唔係幾安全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應該係會買一啲嘢去防止人哋再開嚟度換嘅。End of flashback。咁就係咁樣啊！我哋就疑似係俾人爆格啦。咁所以咧，呢個都係一個我哋居住嘅擔憂啦。咁啊，但係我哋就買一啲新嘅嘢翻嚟，咁就可以防止到呢樣嘢嘅。咁但係嗰樣嘢咧，因為我哋都係 Black Friday 呢個 moment 買啦，咁因為可能 Black Friday 同淘寶雙11差唔多啦，都係勁多 order 啦，咁所以到依家呢一刻咧，我哋仲係未收到我哋嗰啲 online 嘅送貨咁樣嘅。關於居住現況咧，有另一個新嘢嘅，就係我哋咧終於交咗第一次嘅租金啦。咁咧，但係業主方面咧係完全冇回應。貼埋張圖俾佢話，我哋已經銀行過咗數俾你啦，你收唔收到啊？咁樣嗰啲啦。係啦。但係隔咗成日咧，佢都冇覆我哋，連 online 上線嘅時間好似都未 online。係啊 ，online 上線嘅時間咧係半個月之前啦。咁啊，唔知係咪大家呢度咧都係咁 chill 嘅咧？咁即係代表咧，我哋仲有5個月嘅租金要交，咁之後就唔使交租啦。捱埋呢5個月咧就好輕鬆可以買嘢啦。之後咧就講一講我哋嘅支出情況啊。
咁啊，話說咧，我就冇工翻啦，咁靠老婆支出咧，我哋計算之下咧，理論上我哋應該每個月咧虧蝕300蚊咧係我哋嘅目標嚟嘅。有筆薪金之餘啦，仲要每個月倒貼多300蚊去補貼我哋嘅房租啊、日常消費啊，係啦咁樣嘅。咁但係因為今個月啦，就有 Black Friday 啦，咁我哋就買多咗嘢啦，咁所以就令到我哋今個月就超支咗啦。至於我哋買咗啲咩咧，就去片。Flashback. 好啦，大家咁我哋 Black Friday 買咗嘅咧，首先就係第一個就係呢一個價值20幾蚊嘅晾衫架啦。咁因為本來咧我哋呢啲毛巾啊呢啲咧係掛喺個鏡櫃入邊嘅，但係因為咧擺喺鏡櫃入邊咧，咁我哋煮飯又要閂埋個鏡櫃，費事吸晒啲油煙啦，咁就搞到佢哋好噏啊。所以咧我哋就決定買呢個晾衫架出嚟度晾毛巾。之後第二樣嘢咧就買咗呢個超級抵嘅價值30蚊嘅吸塵機啊！咁呢個吸塵機咧就係喺呢一個 Canadian Tire 嗰度買嘅，就價值30蚊嘅，超級抵。但係可惜佢係有線嘅吸塵機咯。咁但係佢雖然話係30蚊，但係佢嗰個吸塵嗰個力咧都唔差㗎。可以咯，咁但係只係得一個調校，即係見到咧就得開同閂。之後咧就到呢個老公嘅戰利品喇叭，咁呢個喇叭咧就係可以做藍牙喇叭啦，亦都可以駁3.5mm 啦，仲可以駁光纖嘅。咁咧通常係電視先用嘅。咁聲咧都 OK 嘅，咁就價值咧36蚊。咁買呢個喇叭咧係經歷過一番波折嘅。咁如果有機會咧就分享俾大家聽啦。然後咧講完老公嘅戰利品就係老婆嘅戰利品啦。咁老婆嘅戰利品咧就係眼前呢一堆嘅護膚品再加化妝品，咁分別就係有一個超級貴嘅遮瑕膏啦，價值係40幾蚊㗎啦。跟住一支遮瑕掃啦，30幾蚊遮瑕掃啦。老婆咧越講越細聲，越講越心虛。我加埋買咗嘅嘢咧都係唔知100零蚊，跟住買幾樣嘢已經超過呢個100咧，蚊。呢一個係半價27蚊 First Aid Beauty 嘅面霜啦。咁呢一個之前我喺香港用過咧，係覺得佢幾好用㗎。咁所以趁佢依家有特價喎，咁我就買咗。然後跟住咧就有2個噔噔噔都係好貴嘅嘢，呢2個加埋好似50幾蚊，即係折完好似都要50幾蚊嘅嘢。咁咧就係咧老婆一直好想試嘅 Kiehl's 啊。咁呢2個咧都係一模一樣嘅嘢嚟嘅，只不過 size 唔同嘅啫。咁佢就係一個禮盒裝面霜啦。咁啲人就係話佢個保濕能力超好，因為咧我嘅皮膚係超級乾嘅。咁然後呢啲咧都係喺 Sephora 嗰度買㗎。咁然後跟住隔離呢一個咧就係等咗好耐，結果都係特價咗少少嘅 Uniqlo Heattech 帽帽。咁咧分別有老公嘅同我嘅。係啦，仲有咧呢一對咧就係童裝嘅 Heattech 手襪，因為咧 Heattech 手襪咧係冇做特價㗎，咁但係咧俾我發現咧童裝嘅 size 咧係比成人嘅 size 平5蚊㗎喎。我嘅手仔比較細啦，咁然後咧大人碼咧我戴完之後咧手指頭嗰啲位咧都仲有好多空隙㗎，咁所以咧就唯有買呢個小童裝啦。咁到最後係大家一齊用嘅 Black Friday 物品咧就係眼前呢一個氣炸鍋啦。咁呢個氣炸鍋咧就係價值50蚊嘅。咁呢一個咧，咁我哋暫時用落咧，即係佢除咗一開頭買上手嘅時候咧，佢會有啲臭膠味啦。咁但係用多咗幾次之後，其實都冇嗰陣味嘅，都 OK 啦。佢嗰個油煙控制就差啲啦。譬如我哋整雞翼咧，成間屋咧都會雞翼味啦。所以一定要擺佢喺呢一邊近住個抽油煙機，等佢抽下嗰啲氣味。咁如果要靚啲牌子，都可能係要多1倍價錢。如果有人推介我哋就係 Ninja 牌，但係嗰個就要90幾蚊，即使特價咗都要。但不過容量好似都係冇呢個咁大咯。咁呢個就係平靚正之選啊！最後嘅最後啊，雖然呢一樣嘢咧其實係買俾我自己嘅，但係老公都可以用得着嘅嘢咧，就係超大件嘅羽絨啊！咁如果大家睇咗嗰條 room tour 嗰條片子咧，就會知道咧，老公咧係有2件羽絨，而我咧係得1件羽絨嘅啫。咁而我件羽絨仲要係唔防水啦，跟住可能去到-10幾度咧就已經打柴啊嗰件羽絨。咁所以就趁 Black Friday 嘅時候，就順便都買咗呢一件價值係1嚿水嘅羽絨嘅真係得啦。Canadian Weather Gear 係啦，咁就係一個普遍人都推介嘅一個牌子嚟嘅。我同事都係話呢隻 OK 㗎。咁點解會件咁長嘅咧？就係因為落雪就可以保護埋對腳啦。咁就係同事同我講話，最好你買羽絨咧就買啲長身啲，可以保護埋對腳嘅咁樣。咁我着落咧係啱身嘅，咁老公着落咧都係啱身嘅喎。咁所以咧。
強係可以着到嘅。但係如果老公去買餸咧，就要行4個字啊，咁所以咧可能咧到時佢就會着呢一件衫去，咁所以咧都唔一定係買俾我㗎呢件嘢，所以就唔可以入我數啦。其實講漏咗個被單價值29個8，總計我哋使咗477蚊啊！ End of flashback. 第4個啦，就係收入情況啊。當然我咧就係收入係0啦，唔使講噶啦。咁而家就嚟講一講咧，老婆嘅收入情況係點樣啦？因為我對上一條片啦都講咗，我已經過咗呢一個嘅 probation 啦，咁就變成一個正式嘅 full time 員工。咁咧就除咗有呢個底薪之外啦，都仲有呢個 commission 同 bonus 嘅。佢每個月啦就會有一張評分表啦，咁就會有根據幾個項目去評你分啦。咁你達到咧就會有100蚊咁樣樣。咁你全部達到晒，咁你就有500蚊㗎啦嗰個月。咁如果即使你有個項目唔達標嘅話咧，咁佢都係着兩扣啲嘅啫，唔會真係0蚊咁樣樣咯。咁所以有底薪啦，又有 commission bonus 嘅情況底下咧，個人工就多咗啲啲啦。咁總之啦 over 我啦，咁我對上一個月咧10月嘅薪金啦，咁我咧就有3000幾蚊啦。最後3000幾蚊。到咧出糧咧係直接扣稅㗎，係扣咗25% 稅㗎。咁就唔似得香港咁，你係儲埋一個稅季年度，然之後一次過交。咁佢呢度就一出糧咧，無論你係咪成為咗呢一個稅入居民咧，都已經即刻扣稅㗎啦。咁啊，但係 whatever 啦，稅後3000幾蚊其實係一個幾好嘅收入嚟嘅。因為咧而家出邊請緊嘅人咧，大概如果真係純計時薪咧，都係講緊18蚊咁上下。而呢個3000蚊嘅收入咧，其實除翻開啊稅前嘅收入咧，大概有24-25蚊咁上下啦。咁所以咧都係一個幾好嘅收入啦，叫做。咁好啦，最後講一講我哋今年嘅 plan 係啲乜嘢啦。第一樣嘢就講一講，我哋今年咧其實係冇打算匯錢過嚟啊，因為咧我哋決定要做一個1年咧就係用現金嘅大挑戰。咁所謂嘅現金就係我哋由香港帶過嚟嘅錢啦。咁啊大概係2萬幾蚊加紙啦。點解你會咁樣做咧？原因咧，因為老婆加完人工之後咧，你計過度過咧，發現咧係可以唔需要靠香港嘅錢咧，就可以支撐到我哋呢度嘅。住啦，另一樣嘢就因為我哋離開香港前咧，就做漏咗一啲銀行嘅手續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如果要電匯啲錢過嚟咧，就一定要麻煩屋企人請假去銀行搞。咁我哋又費事麻煩佢哋啦。咁所以咧都決定用我哋自己帶嚟嘅現金，再加埋咁薪金一齊去維持我哋嘅生計咁樣樣嘅。匯過嚟咧就有手續費啦，同埋呢個匯率嘅問題啦。咁所以咧都會蝕少少錢嘅。咁所以為免呢樣嘢咧，都係盡量唔好去喐嗰筆錢啊。最後啊，就係一個最重要原因啦，就係我哋有機會係回流啊。至於點解會回流咧，就係喺某一集咧就詳細同大家講啦。咁同埋點解冇積極去揾工咧，都同啱啱個問題咧係有相關嘅。咁我就會揾一集咧詳細同大家講一講加拿大而家 IT 嘅現況啦，同埋點解我會選擇咧唔積極揾工嘅。就係咁樣啦，拜拜。Just get surprised,